大家好，今日咧想討論呢一件喺網上邊見到嘅事，咁好多人都喺度討論緊嘅，就係一個網紅啦，佢好中意去探靈，然後咧有一次佢去探靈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個觀音像啦，佢就特登去敲爛佢，然後就話呢啲呃神騙鬼啊，類似咁樣嘅説話啦。咁跟住我睇到段片仲話係自己咒自己車禍死咁樣樣嘅。咁然後唔係好耐之後，嗰段片出咗唔係好耐之後，佢最近真係車禍死咗。咁佢個年齡只係得24歲嘅啫。咁第一啦，當然都係即係勸大家唔好去做呢啲咁危險嘅行為啦。探靈係好似好刺激。但係其實你睇唔到一啲呢個世界肉眼睇唔到嘅嘢，佢哋其實有能力，亦都有好大嘅 power，而你根本唔知道佢可以做到啲乜。而佢整爛嘅嗰個觀音像，其實根本觀音就唔喺入邊。呢度我都想提大家咧，因為好多人好中意係去一啲鋪頭度啊，見到個佛像啊、神像啊，咁覺得啊好靚喎，咁跟住買咗返屋企，就當佢真係嗰位嘅神啦、菩薩啦、佛啦，真係當咗佢喺裏邊咁樣樣去供。其實就唔正統嘅咁樣嘅做法，因為當一個神像做好咗之後咧，如果冇經過大和尚加持啊，冇喺廟嗰度唸過經、誦過經啊，咁基本上佢只係一個空殼嚟嘅啫。咁所以喺一啲荒廢咗嘅地方啦，甚至乎有陣時你會見到喺啲大樹下邊有好多個神像擺晒喺度啦。其實嗰啲唔係真係觀音喺入邊啊，唔係佛陀喺入邊啊。其實佢係已經俾一啲鬼啦，或者係一啲妖啦，完全唔知係乜嘢嘅嘢咧，已經其實住咗喺入邊，而大家唔知。咁然後咧，仲去供奉佢咧，你就會令到喺裏邊嘅嗰樣嘢個力量越嚟越大。佢越嚟越大嘅時候，佢就可以做到好多嘅嘢嚟傷害人啊咁，所以千祈唔好話啊！我見到嗰個佛像靚啊，咁就買翻屋企咁。我哋通常會點咧？就算喺街邊見到個佛像好靚啦，我哋如果係佛教裏邊嚟講，正統咧都係會攞翻去俾大和尚念經加持，會擺喺法會做緊法會嘅時候，個佛像都會喺度一齊喺度聽經同埋加持，即係 make sure 嗰個佛像係真係有菩薩喺裏邊嘅咁。咁等你攞翻屋企供奉嘅時候，你係真係供奉緊嗰位菩薩。咁而就算帶咗翻屋企咧，嗰個佛像咧，久唔久咧，我哋都會攞翻去法會啊，攞翻去俾大和尚啊去念經再加持嘅，即係唔會話就咁擺咗喺度幾十年咁樣樣就唔喐佢啦，都唔會嘅。咁所以如果有啲人喺一啲破舊嘅屋啊，見到呢啲佛像，即唔好真係以為係觀世音菩薩喺入邊啦咁。好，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即係啲人就話啦，嗰個24歲嘅女仔係佢嘅報應啦，咁樣樣去整爛個佛像咁。咁係唔係報應呢樣嘢咧？我就唔 comment 啦，因為我冇特登去睇，亦都我咁樣樣睇唔到嘅。但係佢去整爛呢個佛像咧，咁個問題就係，即係就算什麼神、乜嘢佛都好啦，乜嘢菩薩都好啦，其實都要尊重啦，係咪？咁就唔應該去做任何嘅破壞嘅。咁如果嗰一個佛像已經本身喺嗰個地方好耐嘅，即係話可能以前原本住喺度嘅人已經供奉緊啦，咁所以佢有一個力量喺度嘅，而之後冇人再供奉嘅時候，可能又俾其他嘢侵入咗咁，跟住你去咁樣去整爛佢、破壞佢，會真係招來殺身之禍咯。咁因為可能本身住喺入邊嘅嗰一樣嘢，唔知係咩啦，有可能係鬼啦、魅啦、妖啦、乜精啦，咩嘢都有可能。佢會嬲你整爛咗佢屋企，咁所以咧佢就會
做出一啲調翻轉傷害你嘅事啦。咁所以佢去探靈去做呢啲動作咧，其實係好危險，好危險。咁我就覺得即係大家千祈唔好。仲有就係當你請佛像翻屋企嘅時候，記得係要加持咗嘅。咁跟住我會講一個古仔，就係我即係親身見到嘅。一位朋友就係因為屋企請咗一個冇被加持過嘅佛像翻屋企，而惹來咧一啲麻煩嘅。咁呢位朋友咧，佢個媽媽咧就係經過一個鋪頭，就見到一個好靚嘅觀音像，咁佢又好中意，就將佢買咗翻屋企嘅。買翻屋企之後咧，佢就會得閒用下香啊，裝下香啊，供下水咁樣樣嘅。咁其實都擺咗喺度都頗耐㗎啦，但係就從來咧都冇話攞去法會啦，攞去大嘅廟啦，去加持嘅，完全冇嘅。咁只係見好靚，擺咗屋企就開始供奉啦。咁其實呢樣嘢咧，我本人就好唔建議嘅，因為其實會有危險。咁呢一個朋友所發生嘅事咧，就係正正我所講嘅危險啦。咁佢媽媽就供咗好耐，咁佢就冇理到啦，因為佢本身都唔係教徒嚟嘅。咁然後咧有一日咧，就有位師傅就同佢講話啊，你係咪最近咧家庭唔係好和睦咧？咁亦都係即係金錢上係有阻滯啦。咁當然啦，大家聽見呢啲就會覺得，唉，係咪騙案啊？係咪叫你做咩咩嗰啲咩拜神啊？嗰啲咁嘅祈福黨啊咁。咁佢呢個咧就唔係嘅。佢呢一個師傅咧就係話俾佢聽，見到佢屋企裏邊應該供緊嗰個咧唔係乜嘢嘅佛菩薩，佢叫佢做仙家。即係話神仙類㗎啦嚇，咁仙家其實有可能係好，有可能係唔好，只不過佢禮貌上叫佢做仙家啦。咁其實有可能係狐仙啊、狐妖啊、黃鼠狼啊，或者係其他嘅呢一啲神仙啦，或者係妖類或者係精類啦嚇。咁佢就叫得佢好好聽，就叫仙家。咁佢話咧，你屋企咧。你以為你拜緊嘅菩薩其實唔係菩薩喎，係一位仙家喎。咁佢就唔係好高興你哋嗰個供養啦，即係覺得唔夠。咁所以咧就會有啲嬲，咁變咗咧就要你哋屋企唔順利，咁唔順利等你發現咧，你就可以供多啲嘢俾佢啦，咁等佢開心啲咁。咁但係呢一位朋友咧，聽咗就半信半疑啦。咁之後咧就有嚟揾我嘅，就問我認唔認同？咁我就梗係認同啦，因為據我所知就佢話佢媽媽係冇將嗰個佛像去做過任何加持或者念經啊。咁樣咧就會有好多其他嘅嘢咧，見你啊，你有供嘢喎，又有裝香喎，咁佢就會想坐入去啦。咁就去接受呢啲供養啦，因為本身裏邊冇佛菩薩喺度啊嘛，咁空殼嚟嘅，咁我可以入去啦。咁我收到呢啲供養嘅話，我有個福德咯喎，我有個力量咯喎，咁佢就會好開心啦。咁但係一直以嚟佢見嘅供嘅都係香啊、水啊或者花啊，咁佢就覺得唔夠啦。咁所以咧就開始出嚟搞事啦，咁就會令到嗰一家人咧開始唔和睦啦。咁亦都會令到夫妻關係唔好啦，子女關係唔好啦，跟住財運唔好啦，然後佢本人亦都開始越嚟越運氣差啦，我哋叫嘅越嚟越黑仔啦咁。然後佢嘅呢一位嘅師傅亦都指出咗話佢開始鍾意飲酒啊，同埋即係同老公嘅關係亦都好差。咁而呢一位朋友揾我嘅時候咧，佢就話唔係啊，我唔覺咯，我覺得好好啊。個個屋企都係有啲問題㗎啦。咁其實你會咁樣講，其實你就已經係有一半相信，你都覺得其實係有啲嘢啦，係咪？咁但係呢一位嘅仙家咧，因為佢想 keep 住收到供養咧，佢係唔會俾
呢一家人去做任何嘅嘢，令到佢失去咗呢個屋企嘅。咁所以呢位仙家咧，就只會係去令佢哋個運越嚟越唔好，去從中去令佢哋再供多啲嘢俾佢嘅。咁但係咧就唔會俾佢去相信原來坐住嘅唔係佛菩薩喎咁樣樣。咁等佢哋咩都唔好做，唔好趕佢走，唔會令到佢冇咗呢個家。但係同時間咧，佢就逼佢哋要再俾多啲嘅供養佢。咁而呢一位師傅其實好好人啊，我覺得，因為佢提醒咗佢。咁但係無奈咧，呢個可能就係即係嗰個緣分啦。咁呢位朋友雖然揾咗我，佢問咗我意見，我亦都俾咗我好中肯嘅意見，但係最後咧，佢都係冇聽到嘅。佢仍然覺得唔關事嘅，關咩事啊咁樣樣，咁就不了了之啦。咁但係我眼見呢一位朋友個運程咧就應該係越嚟越差啦，因為個仙家得唔到佢要嘅嘢咧，佢就會開始向呢一家人去索取噶啦，會攞佢嘅健康啦，攞佢哋個運氣啦，攞佢哋嘅福報嘅，咁就會令到屋企家無寧日嘅。咁所以其實係好需要盡快處理，但係無奈對方係唔相信咧，咁我都冇辦法嘅，呢啲隨緣啦。咁幫到嘅盡量幫啦，幫唔到嘅我亦都無能為力啦。咁所以咧，喺呢度提醒大家咯，要小心處理咯，唔好隨便真係覺得靚啊攞翻去啦咁。有一啲 case 我諗大家都會聽過嘅，就係本身佢買嘅嗰個佛像，其實裏邊本身已經有嘢啦。咁佢會去迷惑嗰啲見到佢嘅人，咁就會令到佢好想買佢，或者好想攞佢翻屋企。咁就佢就會可以接受到一個供奉啊，可以吸到人哋嘅氣場啊，即係俗稱陽氣啊，吸到佢嘅運啦，吸到個福德，等佢自己個力量越嚟越強噶。咁所以咧，佛像神像係唔可以咁隨便地攞翻屋企供養嘅。